小軒，你成日見到垃圾都執，唔嫌煩嘅咩？點會煩啫？保持校園乾淨好重要㗎。你唔覺得乾淨嘅環境令人心情好啲嘅咩？但走廊好長，有時垃圾桶好遠㗎喎。雖然係咁，不過如果我哋每個人都執起垃圾，行多幾步掉入垃圾桶，學校就會乾乾淨淨㗎啦。小軒講得好啱啊！其實唔係淨係執垃圾嘅，我哋仲可以注意一啲小嘅技巧，例如見到地上面有水漬，就可以通知工友叔叔同埋嬸嬸。地面唔單止乾淨咗，仲會安全好多添啊！哦，原來咁樣係保持校園清潔嘅方法，我學到嘢啦！小軒，你最中意食邊款零食啊？梗係薯片啦！咦，我好少會喺小食部見到你㗎噃。係啊，因為有時見到小食部前面有啲零食包裝，有時又有豉油，所以好少行埋嚟啊。咪係咯，應該係好多同學一邊行一邊食，自己又唔小心就整污糟晒啦。你哋都講得好啱，保持小食部嘅乾淨，其實大家都可以出一分力嘅。大家可以先行埋一邊，或者揾一個位坐低再拆包裝，咁樣啲零食碎片同埋招紙就唔會咁容易整到周地係。零食碎片同埋豉油汁都唔會整污糟地下啦。如果見到地下有垃圾呢，咪執起佢掉入垃圾桶咯，做個好榜樣啊嘛。非常好，少少嘅動作的確係可以改變成個環境㗎。好，我哋一齊令小賣部更加乾淨啦！耶！各位同學，放學之前我哋咧都要檢查一下課室嘅清潔。有邊個同學可以幫我哋咧總結一下要注意嘅地方咧？謝謝軒。垃圾一定要掉入垃圾桶，仲有喺台面嘅紙都唔好亂抌啊！小林。仲有睇下地下有冇啲文具或者垃圾，要把佢哋執起嚟或者掃乾淨佢。清楚。果然係叻仔叻女。同學，我哋放學之前記得將啲台凳拍翻好，咁我哋嘅課室睇落去就會更加整齊同埋舒適㗎啦。咁真係舒服咗好多喎！我哋要令校園越嚟越乾淨。我哋一齊努力啦！